好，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K 爸爸投資頻道，我係陳立展。今日咧一樣係星期日拍片，一方面咧跟進翻成個8月嘅走勢啊，大市嘅市況。除此以外咧，亦都跟進我哋8月呢個生日月份，咪用開門7件事啊，即係柴米油鹽醬醋茶嚟到咧，從生存到生活咧，去比喻投資同埋交易嘅世界一啲背後嘅心態同埋邏輯等等。早兩條片咧，我哋分別用柴同埋米去到比喻咧，就係即係如果投資嘅世界希望做到唔使憂柴憂米，柴到啲咩呢？你起碼有瓦遮頭，識得生火取暖，即係留得青山在啊！哪怕冇柴燒，就係你有翻個子彈，補到個本金。呢個投資嘅第一步，即係唔可以因為想賺錢而搞到某啲決策一有問題嘅話呢，影響到個本金嘅話呢，咁難翻身啊嘛。咁第一步一定係柴行先個米。而上一集啦，講到米就係咁都要開飯啦，揾優勢揾機會。投資要揾機會呢，我哋上次都比喻過，就係有分為長期、中期、短期啦。股票指數各有角色，同埋分析嘅層面，即係判市呢，都有分基本因素、技術走勢、資金盤路。如果想詳細睇翻呢啲內容嘅話呢，歡迎睇翻上2個禮拜嗰條片就知道㗎啦。亦都呢，令人喜出望外就係呢，咁耐星期日冇拍片，一講翻呢啲心態嘅嘢呢，大家嘅反應同埋嗰個即係叫做回應祝我生日快樂嗰啲呢，感覺上都幾熱烈同埋唔錯喎。咁所以今日呢，我就想繼續延續落去，就係講到咩呢？就係油同埋鹽呢，我想一齊講。諗下喺生存到生活呢，其實油鹽好比一個過渡嘅，因為你唔使憂柴憂米就生存到啫。到最尾醬醋茶，嘆茶好明顯就係一啲生活品味文化嘅東西。油同鹽呢，我就係認為呢，由生存到生活一個過渡。而喺投資嘅世界就好比咩呢？就係當你生存到啦，開始識睇市場嘅優勢啦，咁你都要有工具去到把握，並且加鹽就開始調味，要求一啲好啲嘅回報先有意思噶嘛。所以今日呢，我就想將油同鹽呢個比喻一齊去到講，亦都呢將佢試下放翻落我哋譬如最近市場嘅走勢呢，等大家個代入感強啲呢，希望從中感受到，除咗一陣間講到8月走勢個策略點樣延續之外呢，就係成個交易嘅心理哲學點樣可以應用翻落最近嘅生活呢。逐樣同大家講下。先呢，繼續更新翻8月嘅走勢先啦，因為呢排呢拍片我哋都算勤力啊，星期日出片之外呢，星期4我哋照常開 live 喎，所以呢，收多咗觀眾朋友嘅回饋同埋見多咗我哋嘅判斷呢。第一，淨係指數嘅世界點解我哋咁迷戀呢？有冇留意到8月中短期嘅走勢同我哋嘅判斷都算高度吻合啊？包括到除咗成個月我哋月頭已經話從資金盤度見到框架比較窄喎，幅度比較細，動力比較弱，所以呢，相信係一個整固嘅趨勢。有趨勢之後啦，我哋套邏輯叫勢態點，我哋要尋找當中嘅形態出入嘅時間點等等呢，我哋會畫啲框架出嚟，譬如將佢成個月嘅波幅收窄。最近1-2個禮拜，我哋咪畫咗個細框仔，就250到260啦，即係25000到26000，就覺得指數呢，從盤路同埋個動力睇應該困喺呢個範圍。好啦，咁你睇翻轉頭，2個禮拜過去啦，托賴真係由喺月初上到26000跌翻落嚟，到上個禮拜低位25000穿唔到呢，到今個禮拜少少好消息呢，都係彈到26000啫。你發覺呢，當中有啲嘅睇法，真係啱咗嘅喎。似乎當你有個啱咗嘅睇法嘅話，應該要賺到錢嘅喎。而今日呢，就係油同鹽要出個角色嘅時候啦。點解我話應該要賺到錢呢？因為講真，做完呢個判斷之後呢，其實平時無論同學生或者同一啲家庭觀眾有啲可能熟咗耐咗，或者係我哋一啲可能跟咗我2-3年一齊炒嘅拍檔呢，其實離不開俾我嘅一個 feedback 就係阿 Sir，感謝你，都幾準喎咁樣。之後呢，就係講到開心贏咗錢，咁就搞掂啦。亦都有啲人有冇試過就係阿 Sir 判得好準啊，但係冇買到啊，或者硬係贏得唔多啊。嗱，有冇試過呢個感覺先？唔限於指數，唔限於短炒中線定長線喎。人生有冇試過就係睇啱咗，但係好似捉到碌脫唔到角，即係賺得個利潤唔夠美味咁樣啊，好似調唔到味咁啊！即係你諗下喺即係叫做交易嘅世界，其實你都要睇啱先有錢賺啦。但係呢，睇啱，但係賺唔夠嘅感覺呢，好多時候就係會衍生到咩呢？就將來好多嘅心理嘅忐忑，甚至乎陷阱嘅。咁講到呢度呢，我就會先講啦。照計個框架托賴判斷都算唔錯啊。即係當然，如果你要精準到個位數字嘅話呢，你發覺咁佢最低又真係唔係跌到25000嘅。所以如果你嘅策略一定要等到25000先買，其實你買唔到嘅。而相反升到上去嘅話，佢又唔係真係升到26000就停嘅。雖然都係高咗9點係買，最高係26009。咁如果你睇埋夜期嘅走勢，咁佢又真係呢上多少少又跌翻落嚟。咁但係呢，最近又好似未清晰呢進入一個下跌嘅趨勢。
咁即係話呢，如果你啱啱試一兩個禮拜，你要等25,000.00先買嘅話，其實你都可以話，我睇啱晒啊，我賺唔到錢啊，即係啱晒嘅意思就係佢大概困喺呢個範圍。但係如果你嘅策略就要定呢一點先買嘅，喂，咁你就好似睇啱啊冇份嘅喎。而調翻轉講，如果你睇佢26,000就係個高位，喂，咁上一轉，如果你又係睇啱，但係可能你遲咗 miss 咗，喂，佢兩日跌咗落嚟，你又唔敢做淡倉嘅，咁你發覺呢一陣嘢呢，係咪好似中線嘅優勢都有啲 timing 你要掌握到，你都要放膽去做喎。第三就係可能升到上嚟，你又唔敢沽，或者又驚佢變盤嗰啲咁嘅啦嘛。而事實上呢，8月去到月尾又真係進入轉倉，佢係準備俾9月嘅趨勢亦取代佢個中線格局㗎啦。咁所以咧，你發覺咧，我哋平時你見到啲細格仔就係咩咧？我哋唔係淨係得中線嘅視野嘅優勢，點解有時會提及埋一啲短差嘅框架咧？就我哋會知道，喂，你成個禮拜係咁睇都好，某啲嘅價格就轉瞬即逝㗎啦嘛。所以咧，有時揾一啲細嘅維度嘅優勢，係咪就好比我哋有多重嘅入市嘅可能性？包括到咩咧？上個禮拜日條片啊，即係呢一條啊，星期日拍嗰條片啊，我哋咪然提到喺臨尾嘅時候咧，講埋短炒嘅框架，講埋你知啦。星期一我哋咪嗰陣時就框呢個就星期一啊嘛，覺得困住喺呢度先啦咁樣呢啲嘅範圍。咁你發覺咧都順利地就係，喂，你如果成個禮拜要等到26,000嗰個高位你等唔到嘅，星期一短炒25,500嘅一個阻力，係咪都體現咗一個200-300點嘅跌幅？如果短炒我哋尋找高沽低揸嘅機會嘅話咧，你發覺一樣有短嘅機會可以入市嘅。咁即是咩呢？即係話原來有咗個睇法之外呢，我哋一定要定好一啲嘅交易嘅工具同埋一啲入市嘅原則，就係根據唔同嘅時間維度嚟到做，即係叫做交易嘅決策嘅話呢，先至能夠把握到呢係成段嘅趨勢嘅。而簡化就係點呢？呢個月呢，如果以純粹8月份我哋嘅策略中線呢，你有冇發覺我哋其實講嚟講去就係做緊一啲叫 short call short put 嘅動作，就唔係叫你25,000買26,000沽嘅喎。點解唔係咁做呢？因為一個星期係呢個框架，但係成個月本質上佢有權係有一個2000點嘅常見波幅嘅話呢，其實成個月見唔見我哋話，喂，嗱，呢啲範圍都係合理嘅，所以呢，我哋就做 short call short put 嘅意思就係呢，喺個策略上面呢，我哋就好比想避開佢一定要 hit 到某一點，要買到沽到嘅嗰種好短嘅模糊性，而寧願呢，就好似用一個中線啲嘅框架困住喺裏邊呢，就收到時間值嘅一個策略。咁衍生到咩呢？其實呢，同一樣判斷，我想從兩個角度呢試下做啲分享。就係第一，當我哋定咗一個框架之後，首先框架隨住時間會改變嘅。譬如短炒框架，可能你應用到1-2日。我哋上個禮拜日你睇埋我哋條片最尾嗰度啊，係咪講話短炒框架？嗱，你預1-2日，星期三可能變盤，你再睇翻啲仔細嘅時間咧。其實呢排呢，如果你係好仔細去到咀嚼我哋嘅判事嘅話呢，我係多咗好多家庭觀眾係 PM 我哋問就係話，阿 Sir 點解可以咁準？因為星期三就係呢一日 ，exactly 就係嗰一日。佢開始離開我哋星期日判斷嘅框架，即係咧每一個判斷咧係有時間嘅局限嘅喎，此其一。而所以點解我哋平時咧每日會 update 尤其咧星期三咧，如果咧我哋 Patreon 會員啦，而家勝在有科技啊，我哋每朝額外做判斷俾我哋啲會員，就係提及就係咩咧？星期三朝我直情講話呢個框架冇咗喎，所以咧個市場會爆邊喎，即係爆邊嘅意思就係佢唔再困喺一個短期嘅整固啦。咁咩叫爆邊呢？其實亦都今日咧同大家喺個睇法上面咧，除咗框架會上下移動之外咧，其實交易嘅策略亦都有分一個叫順勢嘅交易邏輯同埋逆勢嘅交易邏輯。而搞掂呢個邏輯嘅話咧，工具就變得有用㗎啦。何出此言呢？因為咧逆勢嘅交易邏輯就係點咧？就係佢升你又沽，跌你又買，係咪好似逆住個勢做啊？即係人哋升緊你又揼佢落嚟啦，人哋跌緊你又買佢上嚟啦。呢個種叫逆勢操作。而逆勢操作喺咩情況有用呢？就我哋比較相信佢係其實宏觀係困住，係一個橫行區間。咁逆勢嘅高沽低揸先有用㗎嘛。咁逆勢操作幾時會有效呢？好自然就係框架強，動力弱。咁你諗下係咪應該跟逆勢嘅操作啊？好合理啫嘛。你個框架喺度，但係動力可以機會突破佢嘅，動力弱，框架強，咁咪高沽低揸咯。但係如果隨住市場嘅資訊嘅更新，見到市場一啲資金盤路個動力慢慢加強嘅時候呢，我哋有時會點樣轉換呢？就係由一個逆勢操作轉去順勢嘅操作。而逆勢操作轉去順勢操作係一個短炒嘅層面做比喻嘅話呢，呢個就可能有啲新班學生或者有時睇我哋網上分享叫一啲咩叫 AO 法則呢？就係當佢突破框架之後，升開就順住穩位再買，跌開就順住穩位再沽嘅話呢，呢個就叫順勢嘅操作。即係話呢，你發覺無論係短期、中期、長期，我哋都係有責任去到判斷到底第一
我哋而家相信個市場係一個順勢定係逆勢嘅週期，從資金盤路、技術走勢或者基本因素可以揾到一啲嘅答案。其次就係基於可能短期、中期、長期，譬如可能係短期係單邊，中期係整固咁樣呢，我哋都會調節呢，就係我哋短期、中期同埋長期所用嘅交易工具咁樣嘅。譬如就用8月嘅走勢嚟做個比喻啊，因為8月份可能你聽我哋都有短炒嘅框架分享，亦都有中線即係1個月內咧嘅框架分享。但有冇留意喺交易工具嘅分享？我哋兩者短期同中期係截然不同喎。譬如中期1個月內嘅判斷呢，我哋嘅交易工具我哋用短倉喎，short call 加 short put。但你發覺咧，短炒我就從來唔會同大家講，不如咧短期1-2日咧就 short put 1日，short put 2日咧，我哋唔會咁做嘅喎，即係短炒嘅交易咧，我哋普通就用期指高沽低揸咁樣出入為主嘅。咁呢兩者背後嘅原則係點解呢？我想先從個睇法上面，其實短期同埋中期，我哋今個月有啲乜嘢嘅即係叫做判斷，亦都有啲乜嘢嘅顧慮係兼顧緊嘅呢？不如就由成個月嘅視野去到諗先啦。因為雖然我哋定義咗呢1-2個禮拜佢應該就係困喺25,000到26,000為主，呢個係一個睇法啦。但其實呢個睇法嘅背後，我哋仲要考慮到最咩呢？平時我哋判市一般就係牽涉方向、幅度同埋時間3個結論嘅。咁時間1個月內，幅度我哋一般呢係會預期1個月通常個波幅合理地係唔止1000點嘅，係1500到2000點嘅。咁不過呢個月呢，嗰個方向就比較似係橫行。動力亦都比較細，咁所以就好比咩呢？我哋咪同時要兼顧住就係、常見嘅波幅就1000零2000點喎，咁所以你如果月題我哋有聽我哋講呢，其實呢個月就困喺245到265都係合理㗎。嗱，呢個係合理啫，但係較高機率呢，就困喺呢1-2個禮拜呢，就橙色呢個框框喎，四方框喎，呢個位置喎。咁所以係咪好比喺個市場動力唔係好強嘅情況下，佢又可以行叫做中間少少有得，突然之間呢度趌多少少，趌低少少都唔出奇嘅喎。咁所以 that's why 咧，喺成個月嘅時間維度咧，我哋就要諗啦。嗱，如果你超肯定佢困喺呢個位置，呢個高沽低揸，佢突然之間升穿少少，跌穿少少，咁又好似唔係好正，因為你明明你預咗佢有機會喺呢度發生。但係如果你淨係跟住個籃框嚟到做交易嘅話，哇！呢個月最高都冇上到呢度，最低未到呢度，咁你判啱晒困喺中間，咪就得個判字咁樣。咁所以有冇一種交易工具可以兼顧到，又驚佢有機會少少向上向下擠多啲咁多，但係合理地都係困喺呢度，而且主要係留喺橙色框呢？嗱，呢度唔會太過沉係嘛？即係今個月嘅判斷，其實如果宏觀啲成個睇法就係合理地就應該停晒喺藍色裏邊㗎啦。較高機會就係困晒喺橙色裏邊，咁但係要注意都有機會擠高少少、擠低少少㗎。咁有冇某一種方法可以兼顧晒咁多嘢？只要佢發生喺裏邊任何一種都贏錢㗎？有啊，嗰個就叫短倉啦。係啦，咩叫嗰個就叫短倉呢？就你發覺月頭我哋又做 short call，跌到咁上下又做 short put。嗱，我唔使捉到佢最高最低嗰度嘅喎，我約摸喺25,000尾、26,000頭呢個位置開，即係其實我都唔止開咗10張8張，我開咗幾廿張嘅 short call 㗎啦。你即係睇翻，如果係我哋會員，我哋嘅咩嗰啲睇埋我倉位嗰啲呢，亦都知道佢跌落嚟呢，未到25,000啊，我喺24,000、5,400、5,300、5,200由下邊開咗20-30張嘅 short put 呢，其實去到今日只係8月20零號啫，兩邊加埋幫我嘅利潤已經係6位數字㗎啦。而係不管佢曾經有一日跌多啲又升多啲，又好似啱啱去到26,000，又之前你跌到25,000零幾多嗰啲嘅話呢，都係兩邊加埋贏緊呢個數。呢個就係咩呢？呢個就係睇法變玩法嘅重要性啦。而呢個月點解我會咁揀呢？而之前啲月份唔係咁揀，甚至乎有啲月份我哋會做長倉呢。嗱，呢個就係呢點解喺指數嘅世界，我會同時之間應用到期指同埋期權，而期權亦都有分短倉同埋長倉一個重點。咩情況用長倉？咩情況用短倉呢？其實佢兩者呢，即係詳細嘅期權呢，未必今日講得晒。但係簡單比喻就係咩呢？如果你做 short call，就係一種睇佢唔升嘅一種部署。到最後佢曾經跌過升過，又唔係好過到呢個位置到月尾嘅話呢，你就會贏晒㗎啦。而 short put 就係點呢？就睇佢唔跌嘅部署。嗱，你唔使佢跌到最低位先做喎。你跌到咁上下做 short put 嘅話呢，你就會好似收到一個期權金，到最後呢，佢只要跌過又升過，唔係跌穿呢個位置結算嘅話呢，就贏到錢。咁你諗下啦，
呢種嘅策略啊，呢種工具啊，適合咩情況用呢？唔係淨係你要肯定佢個框架喺邊啊，而係你要對佢嘅動力都相對係覺得偏向係弱嘅動力，整固個格局，呢個先係着數噶嘛。點解要咁做呢？因為短倉喺個資金風險層面係點呢？佢贏係有限嘅，但係輸可以無限嘅。所以你發覺呢一樣嘢呢，就咁聽，喂，佢命中率好高嘅喎。你諗我橫行又贏，升少少又贏，跌少少，困喺中間任何一個位都贏嘅，係咪個命中率好高啊？但係代價就係，如果突然之間爆邊嘅話呢，呢個就輸無限嘅。所以我哋係咪唔可以喺動力強嘅月份做呢個動作啊？咁當然動力點睇呢個就係睇法上要學過先啦。但係你有個睇法，亦都要有相應嘅玩法去 capture 呢個優勢。因為當你明知道你嘅動力弱啊，就算你畫咗個藍圈嘅框架，你發覺最後成個月困喺中間幾盡都好，佢去唔到最高最低，你淨係靠高估低揸，咪唔掂咯。但係你可以將佢縮窄喎。嗱，譬如短炒，點解我哋又唔會做短倉呢？因為短倉嘅原則就係佢嘅時間值啊，係要由月頭食到月中，食到月尾先嘅利潤不斷由1蚊、5蚊、10蚊、100蚊、1萬蚊咁樣慢慢變出嚟噶嘛。咁短炒啱啱先講，喂，短炒個框架，喂2-3日就變一變，2-3日變一變，咁係咪我哋短期嘅就揾到個優勢？24個鐘頭內就係呢個範圍，咁我哋冇辦法贏24個鐘頭咁短嘅時間值，係咪呢度呢？我哋就用期指啦，純粹高估低揸，呢個就係一個價格嘅優勢。短期裏邊，我哋相信呢度可能似反彈300點喎，咁我哋呢度買，然後定個200點止蝕嘅，咁咪贏300，輸就輸200，咁只要我哋嘅命中率啊係高過一半，而我哋啱啱先定呢個食糊止蝕係一個較細嘅風險換一個較大嘅回報，呢個叫值博率啊嘛。只要你命中率同值博率都係正面嘅話，你成個長遠交易嘅叫做結果就係一個正面嘅，就有個正面嘅勝率嘅啦。咁但係短炒就啱啱所講咧，由於佢框架會不斷變，所以咧就要留意短炒，我哋就不斷喺單邊市同上落市之間做一個交替，就係當短期即係1-2日之內啦，覺得佢個動力係弱嘅，嗰個框架阻力係強嘅，我哋咪高估低揸逆勢操作定個食糊止蝕位咯。但係有時我哋發覺一個阻力嗱，其實阻力會被市場嘅買賣消化噶嘛，所以點解我哋都可以咁早預判到就係冇個阻力，過幾日之後會變㗎啦。尤其係到一啲3、4、6轉嘅轉角位，市場嘅動力通常會增加嘅話呢，你發覺我哋上個禮拜日啊就預判星期3會判框架，呢個當然一方面係經驗之談，另一方面亦都係熟習市場嘅循環，同埋見到資金盤度佢維持到幾耐嘅一個好合理嘅判斷。咁所以呢，當佢唔係一個叫做上落市嘅時候，最後單邊市你發覺有啲其他嘅交易原則就會出現嘅啦。譬如可能你聽講我哋啲叫 A.O. 法則啦，順勢而為嘅做法啦。咁佢破咗框架，佢個順勢動力延續到某一個日子，見到盤度見到佢個動力衰竭，咁啊佢又會困喺一個新嘅框架。呢個就係短期點樣喺橫行市同埋單邊市之間做一個叫做調教。咁啊短炒呢個判斷可能牽涉多啲嘅即係判市嘅知識嘅話呢，可能今日就教晒你點判斷啦。但我希望明白到呢，就係當中背後個心理同埋當中背後嗰個哲學呢，其實係一個咁樣嘅循環嚟嘅。而所以呢，呢個月份呢，點解我哋有個大嘅一錘定音就係話要不短倉要不短炒呢？就係因為中期嘅波幅佢似窄，有權擠多少少，呢度唔肯定。我就唔敢定死25000一定反彈，26000一定落翻去，我唔敢咁樣定死。所以中期我就覺得呢，比較順，呢啲位穿唔到啦，呢啲位穿唔到啦，所以跌到咁上下就開 short call，升到咁上下，譬如而家就，不過而家唔會開 short call 噶啦，因為點解呢？除咗係高低嘅優勢，你都有前後優勢，短倉係由月前開先月討噶嘛，所以而家等咩呢？而家中線話埋俾你知咧，都8月23號咯。唔會再喺而家開8月嘅短倉㗎啦，因為你4個禮拜一個月得翻1個禮拜，你唔係3/4嘅時間值已經賺唔到啊！咁你有新嘅月份嘅動力開始會建立㗎咯喎？點解？因為下個禮拜2就係香港進入轉倉期嗱，其實全部口訣呢係有跡可尋嘅，即係上個月我哋就喺7月尾嘅轉倉見到8月呢個動力，所以8月頭就做講定啊，今個月就短炒同短倉為主啦。咁我有乜理由而家喺度判9月嘅動力啫？9月都未轉倉係咪？所以而家喺成個中線啊，即係1個月做單位嘅投資，1個月做單位嘅交易嘅話呢，我哋其實8月就開始進入收官嘅啦。即係唔係今日呢？孤寒唔同你講中線點做，係因為8月以1個月內嘅優勢，呢度已經尾聲啦，要贏嘅贏咗，但係要新做嘅9月嘅優勢又未出喎。咁所以呢個節奏就在於咩呢？其實由柴同米就係，你每一個動作要保到本，亦都要識睇優勢。下一步油同鹽就係咩呢？就係要識得揀個時機，同埋揀個工具去到入市。嗱，因為咧，你發覺工具就係在於咩呢？佢會潤滑咗成個過程嘅。
就係當你嗰個月個波幅唔夠大，你唔使一定要逼自己等到最高位先揸，最高位先即係沽最低位先揸，唔使啊嘛。你用工具就係咩呢？呢啲工具就係特性在於佢喺個市場近橫行，有機會有時突然之間，但係最後都係翻嚟為主嘅月份呢。你咁樣做成個月嘅話呢，就高低唔使攞到盡，都能夠贏到佢嘅優勢。咁係咪佢呢個點樣增加，令到你嘅好似調咗味咁呢？就係佢係咪第一令到你唔需要去到極端嘅價格先入到市，此其一。其二就係、就算波動細都好，都有辦法用呢啲工具呢，佢想倍大你咩呢？就係贏到錢嘅機會。但係相反啊，如果睇翻6、7月份啊，點解你留意到嗰啲月份我會做多好多 long 又一 call put 嗰啲呢？就因為當個動力大嘅月份，盤度見到動力大，我哋可以做長倉嘅原因就係因為長倉嘅特性同短倉就啱啱相反。長倉嘅特性就係咩呢？你買1蚊落去，如果佢升嘅話，啱嘅話，佢1蚊會變2蚊、3蚊、5蚊。但係當佢錯嘅話咧，佢輸盡1蚊嘅啫喎。所以動力越大，長倉越着數。點解？因為動力大啊，你輸盡有限，第一贏啊幾倍啊嘛。咁係咪你嘅命中率唔使好高啊？我哋當你一半一半啫，甚至乎都唔需要10次啱6次嘅。只要每逢動力大嘅日子，你衝入去係用長倉呢個工具同佢博弈嘅話，係咪你每逢判啱，你一贏1蚊變2蚊4蚊？一輸1蚊輸盡就係可能5毫子、7毫子、8毫子，最多都係1蚊嘅話呢，呢個就係長倉要等待嗰啲月份先做。所以點解呢？有時呢學嘢唔可以就係話，我突然之間攞本書，我學長倉先，長倉原來咁好用㗎，個個月都長倉，咁就變咗淨係停留咗喺咩呢？就停留咗喺識個工具，唔識睇個市咯。咁啊變咗可能你對多啲知識識得點樣用長倉開飯，但係油同鹽就係在於，喂咩嘅情況先至識得用唔同嘅調味料呢？係咪呢個比喻都好似幾有趣啊？而其實我啱先講就係話長倉同短倉係對家嚟嘅，即係呢個世界就係你 long 對面 short，你先一對先開到個合約㗎嘛。所以今個月為例啊，當我哋月頭做嘅 short call short put 去到月尾發覺兩邊都贏錢，我就代表知道咩呢？喺我哋做 short call short put 嘅同一時間，所有開 long call long put 嘅朋友仔都係輸嘅。即係其實投資呢個世界就係企啱邊啫，係咪先？咁呢個呢，就係指數一個中短期嘅循環呢，我哋有機會會應用到嘅策略。即係譬如果中期覺得唔喐嘅話呢，我哋就會行短倉優先，因為唔知佢個波幅即係叫做有機會最多擴張到邊，但係覺得佢動力弱嘅話，都係可能困喺一個較細嘅範圍。相反，有啲月份我哋係覺得佢嘅動力比較強嘅話呢，我哋無論睇升睇跌，我哋工具上都會揀長倉。就係令到我哋贏嘅時候係倍數，輸嘅時候係分數。咁呢個呢，就係點解除咗本身我哋會判斷個方向似升似跌邊個位揸邊個位沽之外，有時要用到期權呢個策略呢，就係方便令我哋有時候就係點呢？當佢個動力成疑嘅時候，我要一個大啲嘅勝率，係啦，佢升少少跌少少困喺中間就贏㗎啦。而調翻轉，當佢動力比較肯定嘅時候，我就要高啲嘅回報率，係啦，因為動力肯定嘅時候唔係啱或錯都會好大嘅分別嘅嘛，係咪先？即係動力大嘅時候，我一啱哇升咗1倍啊！一跌嘅時候，哇又跌1倍。但我用期權長倉就會令到點呢？就係佢贏1蚊可以變2蚊、4蚊、8蚊，即係股價可能升2成，我個期權金已經贏咗4倍啦咁樣樣，咁啊變咗我一啱就幾倍利潤啦。相反佢跌嘅話，股價跌3成，我做 long call 嘅話，有啲咩事唔對路，或者指數跌咗嘅乜至得2000點嘅話，我做 long call 我輸盡嘅就係有限咁樣樣。咁呢個就係咧喺動力大同細嘅時候咧，你一定要識用唔同嘅工具，先至可以為你咧投資既有嘅睇法，去到令到個味道或者令到嗰個即係叫做營養價值咧係更加豐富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中線咧經常遇到嘅情況。咁當然啦，呢一樣嘢就同短炒就即係叫做兩者係獨立運作嘅。點解呢？因為短炒呢，我哋想贏嘅呢，唔係淨係嗰個命中率啊。短炒嘅特性係咩呢？我哋要贏埋佢嗰個頻率啊。所以呢，短炒呢，因為佢經常性有出入市機會嘅話呢，我哋又冇得話贏佢短嘅一個時間值，呢個冇意思。所以短炒呢，相對就比較易學嘅原因就因為佢純粹就因應價格同埋個動力由單邊變整固去調整我哋出入市嘅策略。咁所以短炒呢，我哋傾向用期指為主。整固嘅時候，我就會定個框架，近高啊沽，近低啊揸啦。咁亦都會定個食糊止蝕位置。呢個就係亦都要補翻柴嗰個部分啊嘛。而調翻轉，當短炒見到佢個框架拎走啦，譬如有時我哋個判斷，咦個市場個框架維持幾日，個買賣壓力被消化咗咯，拎走咗個框架啦。呢個就係。而再見到個動力係開始慢慢增強嘅話呢，我哋有時短炒點解會用一啲叫 AO 法則，就係即係跟隨開市嘅成交同埋動力去做順勢呢？即係見佢升反而追買喎。
見佢跌反而追沽喎，係咪變咗順勢唔係逆勢啊？唔係高沽低揸。其實呢個亦都解釋到就係咩呢？就係當你有個睇法，即係由柴去到米之後，其實油同鹽就係用唔同嘅工具同埋把握唔同時機呢，去將你啱啱先呢嗰一系列嘅睇法化做有意義嘅利潤。嗱，咁啱啱先咧，亦都用咗一啲叫中期同埋短期嘅指數嘅走勢咧，去做一啲比喻，就係點樣將唔同嘅工具應用落去，令到優化你嘅即係回報率同埋命中率咁樣樣。咁如果睇埋長線嘅框架啦，喺指數嘅世界或者甚至乎去埋股票嘅世界，咁又可以點樣應用呢？其實咧，成個原則係大同小異嘅啫。因為指數嘅世界，如果我哋睇長線嘅，即係唔係用一個月之內啦，用一季或者一年做視野，我哋係咪都要首先判斷勢態點啊？首先趨勢係似單邊定係整固先？譬如早一年我哋認為牛市喺一期嘅時候，係咪話有買貴冇買錯，回踩早啲再買，因為信佢個高位未見，呢個咪一個單邊嘅做法，咪可能坐實啲貨啊，用長莊係咁推佢上去。但係到上年年尾，我哋話牛市由一期入二期，係咪就話會有一個比較耐嘅時間同幅度嘅責任需要整固？咁啊，整固期間點解會好似又要防守啊，又要喺度買下沽下買下沽下，按比例操作呢？就因為整固就係框架睇高一線啊嘛，逢高係咪要沽啲啊？逢低你又唔可以一味沽嘅喎，你唔買翻你長遠就冇咗嘅咯喎。咁你再睇翻轉頭長線啲嘅部署啊，我哋喺9個月前就話呢一陣回踩時間之外，幅度有機會落到22,500㗎嗰啲位，我哋呢度呢，但又唔係等到最低買喎，好似啱啱先呢個月啫嘛，你下下等到最尾嗰點先買，你就爭18點買唔到啦。但係嗰陣時我哋咪話24,000樓下，我哋就開始每隔100點一張期指兩張期指長期咁買落去，而呢個操作喺我哋之前4、5月份已經做過一次嘅啦。嗰一陣就24,500，記唔記得買住6月期指升到呢度？點解又要食一半留一半呢？呢個咪就係因為按比例操作咯。好多嘢你係唔需要追求咩呢？當你追求尖鋭地絕對正確嘅話呢，其實又跌咗落我哋之前所講啊，變得好傲慢嘅啦。你覺得個口價一定去到嗰一點嘅話，你都唔追求咩呢？就係大概啦，合理地或者巴菲特所講啊，模糊地正確就係佢偏平，咪逐啲買咯。你唔會想買最低嗰點㗎。巴菲特都唔係咁要求自己嘅喎，就算佢計晒數，做晒價值投資。咁所以咧，其實長期嘅原則一樣，先判斷趨勢同個框架喺邊。趨勢單邊上緊就要係順勢嘅交易策略，即係追住買㗎，第時都會㗎。你睇住啊，唔好以為佢整固永遠啦，好快又入單邊㗎啦。但係當佢仲喺牛市2期，未係進入晒第3期嘅話呢，中間係咪都要按比例操作？就係喂，咁你長期順升啊，可能喺1年後仲有高位啊。但係如果中短期有個3至6個月嘅回調，係咪嗰陣時啊，我哋咪好多咪又 sell 又 short put 又 sell 又 short put，就係個個月就把握你嘅優勢啫嘛。肯定佢長期升㗎，唔肯走晒啊，但係都要走啲。另外中期做啲嘅防守，咁啊可以中間又再賺錢，幫我哋即係長遠低位買嘅話呢，喂嗰個就係累積資產一個策略咯，亦都係咩呢？透過唔同嘅工具，包括到可能你買住股票去到沽期指呢種合成，亦都係一種工具嚟嘅喎，油潤我哋成個嘅 portfolio。而跟住啦，喺個策略上，咦沽完之後，咁你係咪低位要逐啲食啊？係咪嗰陣時我哋話沽住唔知30張又變20張又變10張，就係逐啲啲食。其實呢個月我哋都係咁做啫嘛。中線有中線嘅玩，長線有長線嘅玩。而跌到咁上下啦，開始唔沽啦，跟住下邊就開始改為咧100點買一張啦。到今日上翻晒嚟嘅，你諗下，我哋喺上一季嘅策略定23,000，呢先個 TQ 啊，撳得快得滯佢都輕嘅機啦。我哋定喺23,500點呢個平均成本嗰度，去到不斷長線買入。你睇翻轉頭啊，去到今天其實都唔係過咗好耐啫嘛。6月份嗰段嘅急跌，到今天8月尾都未過，已經反彈翻上去接近26,000點嘅呢啲位置。你諗下計翻轉頭，係咪其實唔係淨係睇啱啊？係一定要你嘅策略都要有相應嘅配套，先至係咪可以承載到？就喺開翻個 TQ 應該呢。係咪出翻嚟呢個位置？我試下開翻個圖表先，應該咁就得啦。得等，喂，我哋要調校翻嘢呢。通常就係啦，有啲風濕嗰啲嘅，即係佢要電腦都要識得佢。係啦，咁樣啦，大概咧係去翻呢個位置左右啦。係啦，即係之前又跌到落嚟，翻上嚟之後，咁我哋咪先至經歷到喺睇法上，除咗有啲地方判啱咗之外，喺玩法同埋工具上面啊。即係當其時，其實再拆細啲揾咧，嗰陣時我哋6月份沽住做住 short put，然後慢慢落去儲一啲9月份嘅期指好倉嘅合約，到今天逐步收成，又到下一段趨勢啦。中線又由單邊線變翻整固啦。咁呢個月就要靠咩呢？就唔係淨係 short call 住㗎啦，係咪下邊有 short put 住嘅話，你就發覺嘅話呢，即係咁樣成個月落去呢，其實利潤就係透過咁樣一點一滴喺度累積。
係啦，咁股票都係接近嘅，股票就點呢？譬如任何一隻股票，即係可能我哋之前嗰幾隻利是股，隻隻都已經爆上去咯。咁譬如可能最近你話4隻利是股得一隻未爆上去嗰啲就4條9啊嘛。喺呢啲位置附近，我哋都係做緊咩呢？就係逢平咪照買咯。嗱，即係我哋定個框架，你發覺佢跌到差唔多未到嘅，做啲 short put 咯。我哋贏咗幾個月 short put 㗎啦。然後逢一跌到190蚊、180幾嗰啲，我哋就寧願咩呢？高就唔好直接買係嘛，唔好200蚊買啊。低啲位呢，就逐啲買又得，做啲 short put 又得。你發覺佢跌喺油，琴日一棍又上翻嚟啦。其實都嫌咩呢？我只係想佢跌多啲嘅，點解？你唔跌多啲邊有得買啫？所以呢，其實當你呢開始慢慢明白到成個市場價格有佢嘅循環，策略亦都有佢個分配之後呢，其實一直想買嘅股票跌未必係壞事嚟嘅。係咪先？你諗下，當日阿里巴巴喺80蚊、60蚊升到180蚊嗰陣時，佢唔跌過，你邊有得買得多？又點樣升上去呢？今時今日有好多股票有跌嘅時候，你又唔好驚佢住啊！好多股票都有分佢基本因素，好定壞，壞嘅咪平咗佢咯，錯都要止蝕㗎。但係唔差嘅嘢，有平嘅嘢，就要用咩呢？用注碼，用策略，同埋咩呢？股票嘅策略啊！仲有一點就係呢，既然我哋相信呢個世界，我哋有嘅係優勢，唔係單一肯定嘅必然性。股票大數嘅法則，你唔可以買晒一隻嘅。就等於指數，我哋都唔會喺晒一點嗰度，去到投入晒好信心嘅框架，都唔會投入晒一點。我哋有啲短期操作，有啲中期嘅操作，係合成一個宏觀嘅 portfolio，去將多重嘅優勢去到把握。呢個就係柔潤，同埋係即係每一個優勢就用調味嘅角度就係點樣樣呢個位先係最啱嗰隻調味料呢？即係如果係整固嘅話，用短倉咯；爆邊嘅用長倉咯。股票都得嘅，話俾你知啊，股票都有長短倉嘅。而家好似4條9為例，佢仲喺低位度徘徊，我哋就一度等低價就買，未到低價有啲現金閒錢嘅做 short put 就不斷贏錢，令到個個月堆疊嘅利潤多咗，係咪到時疏爽啲啊？高追股票你都係靠贏嘅利潤去追落去，唔係透過你心急追落去啊嘛。然後第時呢啲股票點呢？當佢一爆邊嘅時候可能你就會食咗個股票，然後做長倉㗎啦。點解？因為當佢爆邊嘅時候，或者去到啲臨界點啊，譬如第時一路升上去咧，去到準備爆邊嘅時候到時可能你會食咗啲股票做長倉嘅原則就係，為你10萬蚊嘅股票去到某個位置，你驚佢升跌都可能2成嘅，一係急升一係急跌嘅話，你用股票去到承載嗰個風險係冇意思㗎。你有10萬蚊，升2成又係賺20萬，升2萬，跌2成又係輸2萬，咁你即係1對1呢個冇特別嘅優勢㗎嘛。如果你明知佢爆邊但係到時如果你食咗個股票，可能唔係攞住10萬蚊嘅正股，係淨係劈翻5000蚊買個 long call，短期爆升20%，嗰5000蚊 long call 隨時變成3、4、5倍嘅利潤，咁5000蚊照變2萬蚊出嚟嘅喎。但係急跌呢，無論佢跌2成、3成定5成都好，你嗰5000蚊最盡輸晒就5000蚊，就係你本來10萬蚊嘅，可能都係得嗰幾個%嘅啫。咁所以你諗下嗰啲位置唔會用2萬搏2萬嘅，一定係輸5000贏10000零蚊咁樣，係啦，咁先有意思嘅。咁但當然咧，今日要再細緻講到股票，咁每隻嘅週期個波幅又唔同嘅話咧，呢個可能即係將來我哋先至逐隻股票問答嘅時候咧去到提及啦。但係今日好啦，可能咧臨尾咧做一個少少嘅 round up 就係我哋喺投資世界柴米油鹽當講住4樣嘢先。柴就係點呢？第一定要係防守，保護自己本金係最優先嘅，唔係賺幾多，係點都要維持喺市場係生存到。其次就咩呢？生存到就開始要嘗試尋找利潤咯。尋找利潤就唔係一嚟就睇邊個位買乜嘢嘅，先試下學識長中短股票指數之間嘅優勢。呢個就係上一個禮拜米嘅環節。咁但係睇到個市場嘅優勢，捉到鹿都要識得脫角啊！點解跟住下一步工具就變得有效呢？就因為呢個市場呢，原來首先除咗界開唔同嘅時間維度，有唔同嘅工具可以採納嘅優勢之外呢，因應嗰個月動力大定細啦，框架係硬淨定係鬆散啦，以至於波幅嘅預期，即係方向、幅度、時間呢3者呢，都會衍生到可能我哋呢，就係短期、中期、長期呢，呢啲組合性嘅投資策略咁樣嘅。而其實一系列嘅東西呢，就係希望令到大家呢，整體可以增加多啲呢嘅勝率同埋優勢咁樣。咁呢個呢，就係今日嘅大概分享內容啦。好，其實呢，我覺得今日嘅分享內容呢，開始呢，越講又係越闊嗰啲㗎啦，而甚至乎講到咩呢？本來柴米油鹽應該只係講到呢，就係保本啦。識睇優勢啦，識用工具啦，識優化個回報率。醬醋茶就係咩呢？其實醬醋我想可能分開2集講嘅，因為呢，其實喺即係唔好話中國人啦，就係呢啲成個人類文明裏邊呢，即係油同鹽就係開始追求生活品味㗎啦，要油潤啦，要豐富啲營養啦，要有調味。去到識得整醬就係咩呢？其實就開始令到成個立體感，即係味覺嘅立體感去到提升㗎啦。你諗下，話透過發酵黃豆變成豉油，係咪你食嘢有分生抽老抽？哇，再加好多之後唔同嘅其他醬料咁樣，其實就令到成個食嘢變成一種享受。唔係淨係果腹，唔係淨係呢個叫做營養價值，而係成個享受。
咁擺落投資嘅世界啦，呢一個享受就在於咩呢？嗱，啱啱先我哋所講，只不過就係講緊，每一轉點樣將個優勢放到最大，勝率放到最高，係咪先？但係下一步啊，享受就係在於，除咗我哋喺短期有一個玩法，中期有一個玩法，可能可以兩者即係同步進行，令到你咧成個 portfolio 咧涵蓋多啲贏錢機會。但係你諗下啦，當你機會多咗，你譬如又識睇股票，又識睇指數，仲可能識睇 Bitcoin，又識睇外匯，又識睇咩嗰啲，乜都識睇啦。喂，你諗下，人生如果每樣都玩，又好忙嘅喎，可唔可以將佢 integrate 呢？呢個就係咧下一個立體感，就係在於咩呢？咁如果可能我嘅錢越嚟越多嘅時候，其實講真，我真係可以秒秒鐘喺度炒嘅喎，我亦都可以哇，即係叫做每個月每隻股票都喺度參與嘅喎。咁有冇啲咩方法可以合成到 integrate 到，令到我點樣呢？就係用一個立體嘅視野去到睇住個市場呢。呢個就係可能下一集會再講到點解有時我唔係淨係呢個位咁肯定升啊，全部揸。上面嗰度肯定跌啊，全部沽，唔係，我會按比例操作，甚至乎呢，有時開始呢，其實頭先講到少少噶啦，就係喺成個架構裏邊，可能係會攻中帶守咁樣呢，或者有時沽住又做 short put 嗰啲咩嚟嘅呢？點解需要合成嘅策略呢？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我哋就可能下個禮拜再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咁啊，如果今集如果覺得個內容都唔錯嘅話呢，唔該大家一嚟打兩隻留意啊，無論係支持下好 comment 下好，或者分享下你一啲嘅經歷啊，當中有啲細節 inspire 到你，或者令到你有啲特別嘅經驗想同大家分享嘅話呢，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道，亦都希望呢條片可以 forward 出去啦，撳下個 like 嗰啲呢，咁啊對我哋呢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鼓勵。咁啊因為呢8月30月份呢，其實過埋下個禮拜就完㗎啦，我仲諗緊拍唔拍埋晒醋同埋茶。咁如果大家留言啊，即係收視啊支持 OK 嘅話呢，我頂埋佢啦。因為其實9月份開學呢，有啲其他新嘢諗，同埋我哋亦都某啲嘅週期我又要教書嗰啲咁，呢新班啊9月有啲新班要開嗰啲，咁一當有啲 focus 要做嘅話呢，咁星期日可能我又要多啲時間陪喺屋企啊嗰啲，即係有啲 balance 啲咁啊嘛。其實亦都係去到咩呢？就係醬醋茶，就係其實投資到最後唔係淨係講喂邊個一定要買，邊個價一定要做，邊度優勢最大。下一步就係講佢 efficiency， 點樣可以承擔最細嘅風險，用最少嘅體力換取最大而合理嘅回報呢？咁呢個呢，就希望喺度醬醋茶嘅時候呢，幫大家由生存到慢慢品味生活。咁如果有興趣聽埋落去嘅話呢，記住留言支持一下。咁啊今日感謝大家嘅時間。至於8月份嘅走勢至到9月份成個轉倉到底下一個月即係嗰個框架喺邊度嘅話呢，咁啊留意住我哋平時星期4開 live 嘅 update 啦，好冇？好啦，感謝大家嘅時間，我哋下次繼續啦。